大家好，上晝咧就同朋友咧就去咗呢個田心嘅頭披公園，下晝咧就諗住去呢個雅寶站嘅星河 Coco Park，咁裏邊咧就有間機械人 6S 店，咁諗住去睇下。去睇機械人之前咧就會喺呢個雅寶站嗰度咧就食個午飯。要去呢個雅寶站呢，咁就其實同我今朝入嚟嘅路程差唔多。首先呢，就要由呢個16號線嘅田心站呢，就轉翻車出去呢個江夏北，然之後呢，就喺江夏北呢，就搭呢個10號線呢，就可以去到呢個雅寶站噶啦。其實要去呢個星河 Coco Park 呢，咁就 B 出口同 C 出口都得嘅。星河 Coco Park 裏邊呢，咁就其實同其他商場呢，就大同小異。咁樣就佢嘅食店呢，大部分呢都係集中頂層4樓嘅。咁各地嘅菜式都有嘅。咁客家菜啦，咁啫火啦，食啫煲嘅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去咗呢間大榕樹下，咁食順德菜。食完飯之後呢，就落咗嚟呢個星空廣場，而呢兩座呢，就係雙子塔，高聳入雲，相當之有氣勢。好快呢，就嚟到我嘅目的地，全球首家機器人 6S 店。喺 6S 店嘅門口呢，就會有呢個示範表演嘅。嗱，而家呢，就有個老外呢，就諗住同呢個機械人啦，咁佢哋叫做機器人嘅握手。咁但係呢個機械人呢，唔係點想同呢個老外握手喎。咁可能係因為佢係老外唔係中國人啊。呢個機械人呢，果然有中國人嘅傲氣啊。咁當然係講笑啦。老外行開咗之後呢，機械人就開始表演打功夫添。其實呢，我估佢嘅原理呢，就同呢個無人機一樣嘅。咁有人揸住個遙控，咁點解佢會打呢套拳呢？咁其實呢，就應該有個一鍵嘅打拳嘅程式啊。咁即係同呢個一鍵飛行一樣啦。厲害之處呢，就係佢能夠雙腳凌空離地啊！除咗機器人之外呢，咁仲有呢個機器狗啊！咁呢個比較常見少少嘅。佢嘅行走嘅速度呢，其實都相當之快啊！眨下眼呢，就走咗出鏡頭外邊啦。呢個機器人呢，就相信呢，就用嚟表演呢，就用咗好多次噶啦，全身呢都搞到花晒。聽揸住遙控嗰位大哥講呢，其實都經常會跌倒落地啊，都唔係話成日都咁穩陣嘅。不過國內呢，就能夠做出呢啲咁嘅會行會走嘅機械人呢，咁已經非常之了不起噶啦。假以時日呢，如果有埋自己嘅思想呢，就唔使要人去遙控呢，咁更加厲害啊！咁呢啲就指日可待。而家呢，就由機械人女士呢，就彈奏一曲。點解知佢係女士呢？咁就着咗條裙嘅。呢位女士呢，就彈起琴嚟呢，居然呢，就仲有呢個打字機聲咁嗒嗒嗒咁樣響嘅。見到咁多隻手喺度呢，咁不其然呢，就想起呢個愛登士家庭啊，咁裏邊有隻手嘅。呢個巴斯光年呢，咁店員話呢，就佢哋已經同呢個迪士尼公司呢，就簽咗合約嘅，係正版嚟嘅，唔係盜版，而且呢，係可以聲控嘅。
呢個機器人呢，就梗係唔聽話啦，咁啊要用咁多鐵鏈呢，就鎖住佢。呢間機械人嘅 6S 店呢，咁啊除咗售賣呢個機械人之外呢，咁其實佢呢，就都仲有呢個叫做體驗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呢個體驗呢係要付費嘅。機器人呢就68蚊5分鐘，咁啊48蚊5分鐘呢，就係隻機器狗。相信大部分人呢都會玩機器人㗎啦。除咗成個機器人之外呢，咁佢仲有一啲機械呢，就係幫助你行走嘅，咁啊即係好似而家面前呢一個啦。佢哋呢就叫做外骨骼行走輔助器。當然就仲有無人機啦，仲有啲喺酒店見過嘅送餐機械人啦。大家呢又唔好覺得佢係好貴喎，咁我有啲玩具呢，就200零蚊都買得到。如果要體驗嘅呢，就可以參考呢個價目表啊。呢度呢個呢，就叫做腦控足球啊，咁啊即係用你個腦呢嚟控制個波嚟打足球嘅。呢個呢，就係我哋細個玩過嘅嗰啲有軌嘅賽車，咁啊但係而家呢，咁佢用個腦嚟控制嘅。呢個唔使講啦，你嘅對手呢係隻機械臂，加上去呢仲有電腦程式啊，咁你想贏佢呢都十分之困難嘅。而呢一邊呢仲厲害，用呢個腦電波呢就嚟畫畫嘅。而呢個吉他呢，似乎有啲貴啊，由1800蚊呢到3000幾蚊都有。咁啊，可能佢呢就有啲特別嘅function喺度啊。如果唔係呢，都幾難揾人買。呢個機械人翻埋去個座位度呢，就有啲搞笑啊。咁啊，店員呢就扯住佢後背，一路扯佢翻去。而呢隻機械狗呢，就喺外邊走咗一輪之後呢，就自動自覺咁翻埋位，跟住呢就好乖咁樣仆咗喺地下度。呢度呢，就仲有部咖啡機，咁啊由機械人呢就幫你沖咖啡。機械人沖咖啡呢個玩意呢，其實我就曾經喺呢個會展中心嗰度呢就見過嘅。咁啊，但係佢唯一少咗一樣嘢呢，就係幫你呢個印張相落去做拉花。咁啊，呢一度呢一個呢，就應該係先進啲。你可以用手機呢，就傳張相俾佢，等佢同你做成拉花咁樣嘅。呢部咖啡機呢，就可以租，亦都可以買。咁啊，你如果你做生意嘅呢一啲咁嘅噱頭嘢呢，我覺得就唔會長久咯。好啦，今個呢個機械人 6S 店嘅視頻呢，就到此亦都要結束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希望下個視頻呢就可以見到大家啦。多謝，拜拜。